大家好，我係群坑 Josephine。今日係2026年嘅5月12號，星期二下午嘅14:48。咁咧即係2點9個幾就嚟搭10啦。咁今日呢個標題都係講話勤齡群鄉向政府申報啦，同埋給予部分嘅免費教學啦咁樣嚇。咁我上次都講話教學係唔可以全部都免費嘅嚇。咁同埋好多樣嘢啦，即係你擺咗咁多時間勞動或者嗰樣嘢。咁上次講過，我唔再重複啦。咁今次咧，我想講啲咩咧？咁嗱，首先咧，我想補充翻上次我想講嗰2樣嘢。咁我已經喺上個禮拜咧，我已經更正咗嘅，同埋補充咗嘅。第一樣更正嘅咧就話個煤氣師傅嚟到咧嚇，咁咧就後生仔嚟嘅，我知道佢扮老嘅啫，我知道喺度玩嘅，佢可能唔信我61歲嚇。咁咧，咁我其實都好中意同僆仔講笑嚇，即係我覺得僆仔就即係點講咧？冇咁婆婆媽媽咯，同埋可能冇咁記仇咯，即係小事啊咁爽啲咯，即係有時嚇，尤其是佢後生仔，我都一把年紀嘅，咁大家冇乜嘢驚話誤會啦咁嚇。咁咧就佢嚟到啦，咁我就即係佢唔係話整唔到，佢話都混水啲啦咁嚇，即係可能整都要千幾蚊咁樣嚇。咁睇佢個情況，咁而且我又諗過都用咗15年半有多啦。咁為咗安全起見嚇，因為你一裝或者各樣嘢成，可能又嘥時間㗎啦嚇。咁趁住我未做嘢咧，咁不如嗱嗱聲搞晒所有，即係驚花時間嗰啲嘢啦咁。哇，好鬼熱，唔得要開風扇。咁咧，咁所以我再去，即係我又睇下啲電費各樣嘢，又睇下好多嘅各樣嘢嗰個分析嚇。因為點解咧？我可能佢新型嘅屋咧，佢哋係有洗水缸啊，即係無論公屋又好或者係私人樓又好嚇。咁咧，我以前買居屋嗰度咧，都係多層大廈啦，就冇話洗水缸嘅嚇。呢度咧就好多時都話要洗食水缸嘅嚇。咁咧，佢一洗食水缸咧，我驚個氣壓好多個水嘅問題嚇。仲有你啲水其實就係泵上去，然後先落翻嚟嘅嚇。好多個因由我去計算嗰個水壓啦、電嗰個電壓啦，佢負唔負荷到咁多啦？因為你如果有呢樣嗰樣，即係譬如話又開冷氣或者開暖爐嚇，跟住你又開好多熱水嚇，咁都煲水係幾用電量嘅嚇。咁呢個第二點啦嚇。第3點咧，即係電驚佢短路啊嗰樣嘢啦。第3點咧，我就喺度諗，就話既然啲水喉全部都係喺呢棟樓嘅時候，即係譬如好似房屋署而家呢度咁啦，房屋署同埋個建築師嗰樣嘢嚇，佢係已經緊焗咗嗰啲去水位嗰樣嘢嘅，咁亦都有煤氣管嗰樣嘢嘅。咁煤氣亦都有咁多年歷史啦嚇，除非你話個香港政府同埋專家各樣嘢，佢話已經係諗到啲方案，轉廢為能各樣嘢各樣性嘅嚇，或者我所講嘅即係煲熱水嗰啲咁各樣嘢成嘅嚇，已經係好成熟好穩陣嘅，而所有啲喉管各樣嘢全部都可以配套咧。咁我就唔怕去轉嚇，但係而家問題就話你政府亦都完全我
提出咗咁多樣嘢，你完全都冇講話任何嘅情況啊！我只係提出啫嚇，我冇講話一定要咁嚇，我亦都有講過利弊嚇，我有講分析個利弊嘅嚇，即係話你究竟熱水管去唔去到咁多咧？各樣嘢成嘅。咁所以咧，如果統計以往煤氣爐嘅意外多啊，定係電熱水爐嘅意外多咧咁嚇？咁呢個我又要考慮個問題嚇。好啦，第4點咧就話，即係我意思即係話，啲管既然已經係緊焗咗啦嚇，如果佢煤氣爐話1年嚟檢查一次嘅 ，OK， 1年嚟檢查一次咯咁。咁好啦，咁變咗我唔使擔心唔知乜嘢嘅電器師傅，佢又唔知，即係尤其是我之前冷氣嗰度咁樣，我唔知，我好驚佢唔知會唔會用外爐或者乜嘢各樣嘢性，所以如果你搞到啲水嘅問題咧，就好大鑊㗎啦，水電係不容嘅嚇。咁呢個我又喺度諗嚇。好啦，第5樣嘢咧就話電費咧，第2級咧係好犀利嘅，嗰個費用，咁同埋維修嗰樣嘢啦嚇。咁一般嚟講咧，煤氣爐係襟用過電熱水爐嘅，即係如果我睇以往同埋上網去睇嗰樣嘢嚇。咁你話要成日維修嘅各樣嘢，要計算嗰個各樣嘢嘅支出咧，嚇時間咧各樣嘢嚇。再第6點，呢個係好重要嘅對我嚟講嚇。點解咧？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好多舊患啊嚇，我唔知我需唔需要好多時都要去嗱，我沖一個蒸氣浴咧，我其實已經係對我嘅舊患係舒緩好多嘅。咁當然啦，佢而家煤氣佢都有 set 嗰個最高嘅度數㗎嘛，佢唔會話燙手，唔會話滾傷手㗎嘛。咁所以咧，我喺度諗，如果我要去我沖個熱水爐熱水涼，我已經係一個蒸氣浴㗎啦。蒸氣浴咧，我變咗對我嘅血液循環啊、舒緩啊各樣嘢已經係有幫助嘅。呢個首先第一樣嘢，同埋去疲勞嘅嚇。咁如果我咁辛苦，如果我做嘢咁辛苦，放工翻嚟，咁我食完飯各樣嘢搞掂好晒，沖涼臨瞓覺之前沖涼，係對我睡眠質素好嘅嚇。咁我只係驚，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大嘅能量需要嘅嚇。咁如果唔好彩，真係或者我有時痛腳痛，我浸腳或者我需要敷腰或者我需要熱毛巾去敷，無論我個肩頸或者腰嗰啲咁嘅樣，咁嗰啲又係大量熱水要鹽嘅粗鹽最好嘅，海鹽最好嘅。有啲人話鹽就係消腫啊嘛，咁但係有冇藥材咧？我唔知你可以去請教啲中醫師咁咧就但係始終熱係對有個血液循環更新係有個幫助嘅，去淤血嗰一樣嘢如果你推下去按摩，仲更加好啲啦咁再加埋就話我好怕凍嘅咁我每年嘅冬天咧喺呢度咧，我覺得 OK 嘅即係我沖熱水涼好熱咁我又好舒緩我唔覺得凍如果真係怕凍或者咩各樣嘢，我擺個暖風機向住個廁所吹咁我閂埋廚房門，閂埋呢個節門，咁其實都好夠。不過就舊年我就唔需要咁，前幾年就需要咁即係吹用個暖風，或者嗰陣時未抌嗰個暖爐即係令到我雙手都舉唔起嗰個暖爐。
咁我就會一係就擺喺廁所，一係就後尾好似係推咗啊，我唔好記得點樣樣，總之可能係閂埋咁樣形式咯，咁啊夠亂㗎啦已經嚇，咁我就唔使再喺個廁所度裝嗰啲叫做嗰啲叫咩啊暖爐嗰啲咧，咁我就唔需要㗎啦嚇。咁如果譬如話驚去廁所好凍嚇，基本上咧我呢個位嘅方向咧，如果我閂埋廚房門咧，就冇乜都 OK 嘅，再唔係就擺個吹風機，即係暖吹風機向住廁所吹就已經 OK 嘅啦。咁所以咧，熱水對我嚟講咧係好重要喺冬天啊，所以我考慮咁多問題咧，我都係轉翻煤氣爐啦。咁我有上煤氣公司個網站同埋電力公司個網站嘅嚇，咁咧佢哋都有嗰啲叫做低收入同埋長者嗰個優惠嘅嚇，即係話嗰個煤氣費同埋嗰個電費咧可以減半嘅嚇。咁咧但係就要申請，同埋佢要審核過係咪真係你係低收入或者係乜嘢，佢先俾你嘅啫。咁咧，我2010年搬嚟呢度咧，我購買煤氣爐嘅熱水爐同埋煮食爐咧係24個月分期嘅。咁所以我試下，如果我決定，我都係而家決定咗，都係用煤氣熱水爐啦。咁我就試下問下佢俾唔俾我24個月分期。雖然24個月分期都係每個月都係要俾好多錢㗎。不過係起碼我唔使一次過我驚太敏水，即係如果連埋冷氣機咧，我驚我就算去到6月7月都未必支撐到，即係儲到，即係就算食谷種都未必得咁樣。所以我就試下問下啦咁。但係你試下問，你都要預呢筆錢出嚟，因為你都係要只不過你唔需要一次過俾啫。你都要預呢筆錢啦，咁好啦。至於話申請嗰個煤氣咧就有免呢個最低消費，但係其實基本上你如果正常一個人用煤氣咧，熱水爐咧，你都會過去個最低消費㗎啦。最多佢就係免卻咗嗰個10蚊嘅每個月10蚊嗰個叫做檢查費嘅啫嚇，佢收你檢查費嘅啫嚇。咁就我唔知佢有冇檢查㗎，但係即係佢所檢查就係話成棟樓啊各樣嘢㗎嘛，係嘛？我唔知佢點樣啦。但係佢就話如果你係長者咧，60歲咧，你就可以申請嘅。不過咧就要睇你收入嘅咁嚇。咁而我咧，我都話我係會計劃去揾嘢做嘅嚇。咁除非我揾唔到啦嚇，如果揾唔到我咪申請咯嚇。即係無論電費又好，電費佢好似話得5萬蚊資產嘅啫，好似係要睇翻啦，你個人去睇翻啦嚇。咁我又唔知佢當唔當佢個強積金當唔當我係資產嘅一部分嚇，所以但我又唔攞得㗎嘛嚇，咁所以咧要睇下個情形先嚇，即係如果揾到嘢做我就根本唔會去申請啦嚇，但係如果揾唔到嘢做嘅，咁我先至去考慮啦嚇。但係起碼上我而家去嘗試去做各樣嘢，一齊去準備揾嘢做先咁嚇，所以我就要搞咁好各樣嘢啦嚇。咁煤氣爐嗰度就講咗啦嚇，咁基本上係你自己中唔中意嘅啫，即係你自己個人個考慮情況嘅啫嚇。我就以我自己嚟考慮，咁所以咧我都係決定煤氣啦嚇，煤氣熱水爐啦。但係煮食咧事實上咧
你話我出去食咧，我最近上個月唔知上個月定係咯，好似上個月我都有2日出咗去，我幫襯呢個屋邨嘅，幫咗出去食啦咁。咁事實上咧，即係餐廳嗰啲啦咁。咁事實上咧，佢嘅鑊氣係好舊㗎嚇，即係我講煤氣嘅鑊氣嚇，要噴火，我唔知佢石油氣定煤氣啦嚇，咁要出火啊，即係燒到着火咁樣嗰啲咁樣，你知拋鑊啊嗰啲，係事實上舊鑊氣咧係好食好多嘅，即係尤其是啲譬如乾炒牛河啊、星洲炒米嗰啲，嗰啲係好食好多嘅嚇。由預製件係拍唔到，爭得好遠嘅。咁同埋佢好多個配料都係新鮮啊嘛嚇，即係洋葱啊、芽菜啊各樣嘢嚇。你洋葱咧喺屋內去煮咧係會有一陣味嘅嚇。如果你個散味唔係好夠咧，散氣或者各樣嘢唔係好夠咧，你會一陣味㗎。我試過有一輪煮洋葱，即係牛尾湯啊嚇！哇，點解咁難聞嘅咧嗰陣味？因為我慳錢啊嘛，我慳嗰陣時仲係傷緊啊嘛，我慳錢同埋想夠營養，咁我變咗咪要落好多唔同，即係羅宋湯嘅落埋牛尾咯嚇。咁我就成日嗰輪咧就頻整洋葱嚇。咁我就點解會覺得咁難聞嘅咧？個廚房入到個廚房咁難聞嘅咧？我後尾揾到咧個原因咧就係洋葱嗰個問題。咁所以咧後尾我用咗好多方法啊，檸檬啊嗰啲全部先，同埋唔再整洋葱咧，我先至冇嗰陣味嘅，即係我入到廚房先冇嗰陣味嚇。咁同埋都係事實上廚房你都要清勤啲洗啦。咁我而家嘅咧，我個電磁爐咧，我主要係煮啲好簡單嘅，同埋唔好嗰啲味道唔會話散唔到嗰啲。但係如果你話夠鑊氣咧，嗱，首先你芽菜嗰啲你唔會買得咁少啦，首先買你點買啫？佢唔會俾你買噶嘛，你又等唔到咁耐噶嘛啊，或者你好多雜啊、青椒啊、雜菜啊各樣嘢，全部人哋出邊食新鮮啊嘛。咁所以如果你有咁嘅能力嘅，咁你咪出去消費咯嚇。但係我未有咁嘅能力嘅，我又未做嘢嘅，咁我又要儲錢嗰樣嘢嘅，咁所以我冇辦法，我一定要慳住嚟用咯咁嚇。呢個要考慮嘅問題之一咯咁嚇。咁所以咧其實我都覺得係唔使驚話有，暫時唔使驚話有會取代到煤氣嘅嚇，石油氣都係嘅嚇。係咯。不過我記得我喺荃灣中心我就係用石油氣噶嘛。不過我又覺得好似嗰啲石油氣唔係好勁嘅啫喎，唔係好犀利嘅啫喎嚇。或者我總之嗱，即係個熱水爐我又講咗呢個問題啦，補充咗啦嚇，即係補充咗同埋更正咗個資料啦。咁第二樣嘢咧，好緊要嘅咧，一定要補充嘅咧，就係話我上次我就講話嗱，我而家搬咗入去啦，望到咧，即係而家個風扇晾住緊嗰個架嗰度，咁我都好快嘅，裝飾嗰啲都好快。咁咧，我當然唔係企喺風扇嗰個架層啦，我講佢下低仲有一個好穩陣噶嘛，好多支撐噶嘛，係嗰一層嚇。而風扇呢一層咧，最外出嗰支咧係插入去嘅咋，我冇裝緊咗㗎嚇。當我要擒高嘅時候，即係我而家呢張凳咧好輕嘅啦，擺上去咯。咁我企上去嘅時候，然後再企上去風扇下低嗰層嚇，而家係有好厚板嘅，下低嗰層咧嚇，我一定要掹咗嗰支先嚇，然後先企高去望出邊有冇漏水或者各樣嘢嚇。咁我而家暫時未用過呢一個架去企高，不過我相信係好穩陣嘅嚇。如果我真係唔夠高嘅話，先再
晾呢啲咁嘅個鐵凳，我有啲凳仔嘅嚇，有有有有8寸啊，有14寸嘅嚇，先再放上去板度，然後一級一級咁上嚇，但係一定唔可以落呢一支橫枝。呢一支支撐嘅咧，我一定要掹咗佢嚇，因為係非常危險嘅嚇，即係你唔好話好似跨欄咁跨過去嚇，唔得㗎嚇，因為你有時一下唔記得或者咩成，我話你成個人連埋個架冧晒落嚟㗎啦嚇，所以咧呢個係要好緊要嘅一件事嚇，嗰個安全知識係要好緊要嚇。咁咧就想補充嘅係呢一樣嘢嚇，咁主要你做咗3邊位咧，即係 U 字形嘅咧嚇，即係佢而家咁樣3邊形咧，我係12、22同12噶嘛，我前面嗰支係24嘅嚇，斜斜地嘅嚇，咁我掹嘅咧就掹前面嗰支24嘅嚇，咁而我而家放風扇咧係淨係放風扇啫嘛，所以係好輕身嘅啫嚇，咁所以我就插入去，啱啱好插入去。然後晾塊板，跟住擺風扇嚇。咁緊記呢一樣嘢要補充翻嚇。好啦，咁咧仲有一樣嘢咧，我而家想講嘅咧，嗱我呢輪咧仲有一樣嘢我唔記，仲要講嘅，就係上次咧我就話我嘔心瀝血咧，就諗住做呢一個啦嚇，呢個3個即係細碗盤下低嘅3角形呢一個啦咁嚇，呢個就上次做咗㗎啦，呢個咧就而家做緊嘅嚇。咁呢一個咧，我原本做咗嘅嚇，亦都好穩陣嘅。我呢個構思係冇錯嘅，不過問題有個問題出現啦，我所以要取消，就係話佢入邊嗰個瓷磚原來係凹凸不平嘅嚇。當我做咗之後咧，我想拍入去睇下，然後拍住呢一個嘅時候咧，原來佢係凹凸不平嘅。凹凸不平咧，佢變咗呢個3角形。我雖然呢個底咧嚇，嗱我呢個3角形我做咗喺入邊個底嘅，我會再喺後邊加啲橫枝咧去加重佢。咁而另外咧，呢個係會擲住呢一個3角形噶嘛，呢3個櫃都係擲住噶嘛。但係問題有一個問題好嚴重嘅，就係因為佢嗰個啱啱洗碗盤下低嗰啲磚位咧，係前後一兩塊咧，係就係嗰兩塊嘅，即係呢一個拍住呢一個嘅嗰兩塊8寸磚咧，佢係凹凸不平嘅，變咗咧我做得好穩陣，我擺喺呢啲位全部都穩陣嘅，但係變咗我擺入去咧，佢係傾斜咗傾斜咗咧，變咗佢傾向直遠，變咗佢傾斜咗去我前面呢個位，就算我將雙螺絲咧，都覺得好牙煙。咁嘅情形咧，咁我就取消咗佢啦。算啦，我就成個拆晒佢啦。咁攞嚟做咩第二樣先咧？咁我後尾咧就，因為點解咧？我其實想原本咧兩個拍埋一齊嘅時候咧，咁我嘅台面咪好大咯。我單一個已經可以擺到個單一個，即係上次我拍嗰度咧，都可以擺到個煤氣，唔係擺到個電磁爐，連埋大煲去煲水、沖涼嗰樣嘢。不過咧，我因為呢個位咧，首先我要裝抽熱線同埋咧我想擸埋一齊，同埋我想掛窗簾靚啲咁仲有啲層架去方便我各樣嘢入邊都可以擺嘢咁而我原本拍埋呢個咧，首先就係想佢全部係穩陣噶嘛。但係如果唔穩陣嘅，咁我何必要加呢一塊嘢咧？即係加呢個3個嘢咧，所以我取消咗啦。咁另外咧，我就想用翻呢一塊板嘅，即係以前就擺咗喺煮食台嗰塊板嘅，不過我用嘢包住佢。不過都好彩。因為點解咧？原來咧，因為佢呢啲係木嚟噶嘛，原來咧佢冷縮熱脹咧
煮食一定有天氣啊冷縮熱脹嗰啲，佢呢啲全部披口發晒啦，發脹咗啦，啲木渣嚟嘅啫嘛，不過好重嘅嚇，咁所以呢塊都唔要噶嚇。呢一塊係乜嘢嗱？你睇到嘅嚇，全部發脹咗嘅入邊嚇，呢啲位嚇，咁呢塊我唔要啦。但係另外嗰兩塊咧就擺咗喺嗰兩度嘅下低嚇，一塊係晾風扇，一塊係晾下低雜物嗰度。咁咧嗰兩塊咧就冇問題，因為佢冇冷縮熱脹啊嘛。咁呢三塊係喺邊度嚟嘅咧？就係我嘅衣櫃嗰度入邊嚟嘅嚇。咁衣櫃咧我上下佢係俾你自由擺層架嘅。咁咧就我下低就掛嘢啦，咁我唔轉層架嚇，咁所以可以擺多啲嘢。咁上邊咧我就用膠嗰啲層接架出邊買，咁就已經 OK 啦嚇。咁所以咧呢塊我會抌啦嚇。原本咧我係想呢一塊咧，我只係隔一個位嘅啫，即係啱啱可以，因為佢呢塊係21啊嘛，啱啱可以套到我16加4即係20啦，20連埋啲罅位啊、中位咧，咁我啱啱可以套到入去。咁我只係喺呢一度咧係界少少位嘅啫，即係攝得入去，咁塊板咪好穩陣咯嚇。因為我入邊亦都會擺一個，平時我都會擺一個玻璃擺咗啲春石嗰啲咧，就變咗好去壓住佢穩陣啲咯咁嚇。咁但係如果咁嘅情形咧，咁所以我就取消咗呢個形式啦。但係我都可能會考慮嗰個大嘅。而家我係只係用個細嘅煮食木板頂替，即係層板頂住當嘅先嘅啫。嚇，嗰啲係舊櫥櫃拆出嚟嘅，有防火板嘅。嚇，咁或者我會去配亞加力膠板，或者不鏽鋼嚇，或者我將個不鏽鋼盤去界個位嚇，要睇下做咗出嚟點樣先嚇。咁呢一個咧就係話其實一啲嘅商鋪咧，佢哋可以做一個都得嘅，即係做定一個嚇。好似而家呢一個咁啦，呢個係好多年㗎啦，我會買有噴油㗎啦嚇。呢一個推嘅架咧，嗰陣時我如果好似係荃灣中心嗰陣時搬去荃灣中心，即係2002年嗰陣時。喺好似係實惠買嘅嚇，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嚇，咁咧就好襟用啊！呢個真係好好用嚇，但係你要知道咧，如果你噴咗油咧，同埋你擺得耐咧，你轉唔到噶啦。以前就好好嘅，佢有配件咧，你將佢轉層，即係其實好似割鐵咁嘅，你將佢轉邊一層打翻佢出嚟就得噶啦。但係如果你噴咗油咧，佢一係用耐咗咧，佢食實咗咧，你打唔到噶啦嚇。咁你要考慮就係話佢嗰個你固定咗嗰個層面嗰樣嘢。咁但係有一度好嘅咧，就係我買噴油咧，佢就好似新嘅一樣，好襟用嘅。咁呢個推架咧好輕身嘅，呢個好似唔知係咪鋁合金，唔知係咪鋁合金咧嚇，好輕身嘅啫嚇。咁咧就我晒嘢嗰邊又可以幫手啦，而家煮食都可以幫手喎，因為點解咧？我呢度細咗啦嘛，咁我呢邊咧，即係拍洗衣機嗰邊咧，我呢個可以入到去嚇，咁亦都方便我第二日將來，如果我可以轉個窄身嘅雪櫃嚇，咁我就可以抹到嗰個窄身嘅廚房嗰個窗嚇，因為我要換蚊網嗰啲咁成㗎嘛嚇，可以方便我抹嗰啲，即係我個人可以入到去。咁而家暫時就擒住先啦，應該都頂到嘅咁嚇。咁咧係咯嗱，又或者咧，我喺台面做嘢嚇，無論我係做唔同嘅嘢或者縫紉啦，我呢張推嘅架咧，亦都可以幫我手擺緊啲嘢。咁呢個係好好用，我覺得嚇，又好方便嗰樣嘢嚇。
咁呢個咧，我想講嘅係呢個情形。咁而我下低點樣落？我而家係暫時咧，我未做嚇。我整咗呢個先，抽氣扇先嚇。咁咧我就會用呢個架又好好用，即係同呢一個嘅呢個兩級二號一齊嗰間買嘅。嗰間而家搬咗去天水圍銀湖商場嗰度，好似啊，即係以前咧喺另外行好遠嗰個屋邨咧，我可以去，即係新起嗰個屋邨咧，我可以買呢啲啊。不過佢而家就冇用啦，冇咗啦，就搬咗去天水圍銀湖商場。咁你要好留心一樣嘢咧，亦都要啊。我喺出邊另外一度咧，我係見過有人用呢一隻有呢一類嘅，但係唔係嗰間嘅嚇。呢個係好硬淨嘅，好似係嗰啲HDPE 啊嗰啲嘅，即係漂白水嗰啲膠啦嚇，好硬淨。但係咧，我見過有另外一間咧，我唔知佢係咪同埋一定係佢見到好用又整，但係佢啲膠咧就唔係好似唔係好得嚇，但係要好小心咯嚇。如果你話用 Hips 咧更加唔得啦，因為你 Hips 都係比較脆嚇，你個企個人上去啊嘛嚇。如果佢係除非有 ABS 嘅啫嚇，咁但係呢隻咧佢硬得嚟又夠硬淨喎，同埋係唔怕高溫咯嚇，即係冷熱都唔怕咯。佢呢隻嚇，我唔係好知佢係咪叫 HDPE 啊，總之係你感覺你知道大約啦嚇。咁呢個咧亦都好好用嘅嚇，即係有時晾啲嘢啊。咁我點樣去攝呢個位咧？去晾住呢個櫃。而家3個櫃桶咧就全部拍晒入去洗碗盤下低，但我就唔好想咁嘅，我想去褪出嚟，因為佢台面都有用噶嘛，個台面。咁咧即係我洗碗盤細嘅洗碗盤都有用。咁咧我或者咧會戒咯，戒呢一樣嘢啱啱好咧就卡住咗喺呢個架嘅入邊啦嚇。咁咧嗰3個櫃桶就可以晾上邊嚇。咁又一個台面一個層架咁樣樣。咁然後咧究竟我個板去唔去到咁大咧？即係個台面板、主食板，我一定會伸埋入去呢個抽氣扇架入邊。但係需唔需要咁闊咧？我暫時未決定到嚇。咁等我整咗睇一睇先嚇，咁個樣嘢。所以我就好煩惱嘅嚇。我每日都好忙，我琴日扭完呢個咧，我唔知點解好鬼痛啊呢度，同埋腰又好痛啊，所以我一定要瞓直咗，等我個人休息嚇。好痛好盛嚇，咁啊休息夠啦，咁今日繼續做呢一個啦咁。你見到我企上係好方便嘅嚇，即係我其實有可能你可以擺落去個浴室度當凳坐嘅，但係我想去襟啲咧嚇，我主要係企高搭上去咧，嗱我係咪好方便啦？咁樣扶上去嚇，咁咧所以我就唔會點講咧？唔會專注攞嚟坐咯，但係我就會有時我扭螺絲啊，或者即係嗰個啱個高度啊，或者我洗風扇啊，我就會攞嚟晾盤咯嚇。變咗佢耗損性冇咁多啊嘛嚇。咁擺咗入邊咧，又好靚嘅，我自己砌圖嘅海報咧，噴畫海報咧，咁都係自己開心嘅啫嘛嚇，自己舒服，一嚟防塵啦，二嚟防太陽啦，咁啊擺入邊有需要先攞咯咁。
咁呢個咧我又講咗咯喎，咁嚇。咁仲有啲咩想補充嘅咧？嗱，譬如好似呢個架咁咧，咁咧雖然4寸咧，但我相信都好穩陣嘅。當我整好晒呢啲位之後，咁咧一般嚟講咧，做角鐵咧，我想講個都係靠我經驗啦，即係由2011年嗰陣時，唔係好重嘅啫，呢啲一支嗰啲我變咗我有雙環拎唔到重嘢都可以乜嘢。咁一般嚟講咧，譬如好似而家呢個咁高咧，80寸高咧，首先我都會係做咗呢一層先，中間嗰層位先，然後再中間位，跟住上邊咁然後下低仲有嘅嗱，你見到呢一個咧，睇下影唔影到啦？呢支係琴日整㗎啦，好咧。咁我下低係特登係重啲嘅，因為反正我寸半嗰度冇用啦，寸半嗰個16寸嗰度冇用啦，咁我就擺重啲。原本我都係寸二嘅啫，擺2支嘅啫，但係而家加咗支寸半，等佢個底重啲。咁呢啲位咧，我等我裝好晒啦，裝埋4寸啦，即係直情一個即係呢個架啦。咁我搬咗入去啦，我先至確定咗個抽氣扇位咧，我先裝個抽氣扇嗰2層。呢度仲有呢度有幾多層？呢度仲有2層嘅，2層要裝嘅，固定佢嘅。咁咧嗱，我講少少我個心得嘅技巧咯。嗱，頭先我就話講咗呢啲位啦。咁咧就當你永遠就唔會咁扭咁緊嘅，即係鬆鬆地嘅固定咗佢馬片。佢啲馬片設計咧，即係呢個人佢設計角鐵咧，佢好犀利啊！我覺得呢個人即係發明角鐵呢一個人啊，佢只係好簡單，角鐵幾個尺碼，佢仲有一個準則嘅，佢每2寸，一個額一條痕仔嘅，跟住咧馬片係咁多噶啦，咁螺絲就任你自己去決定啦，粗幼啊、銅啊咩任你決定啦咁。但係我就中意呢隻，因為我攞到手10，有時我呢度抽筋嘅，我呢個位喐唔到抽筋嘅，要慢慢按摩各樣嘢嘅，因為我扭得螺絲多所以要好小心嘅，即係唔好，我冇本事讚你嘅，我只係我自己屋企改善嘅，即係如果你呢啲人想做嘅，你一係就請啲後生嘅咯，去同佢做咯，咁咧或者你睇下有冇啲即係啲家品店嗰啲連鎖店嗰啲有冇啲啱你嘅尺寸嗰啲，即係無論佢係塑鋼又好或者鋁合金又好咁咯。咁咧好啦，當我對準晒各樣嘢啦 ，sell 晒啦，然後將佢瞓落地，即係瞓落地咧，我邊位要扭緊嘅螺絲咧就貼地，然後咧咁樣扭，咁咧我唔使用咁多力氣唔使咁用力，同埋會實啲咁就4面就轉嚟轉去咁咯，即係以前啲架，即係好似而家呢一個都係咁樣嘅形式，將佢瞓喺地，邊面扭嘅咧就咁樣墜落去扭咁樣樣。咁仲有啲咩係奧妙？冇乜奧妙，其實真係角鐵，你有冇力氣，有冇耐性同埋要小心咯，真係要小心。尤其是有啲咩事咧未確定嘅咧，你最緊要咧就係揾啲繩咧，尼龍繩咧綁穩咗喺個固定嗰啲位，等佢唔好冧落嚟，又唔好各樣嘢，因為你未整好晒㗎嘛。咁我就算我啱啱買翻嚟都係嘅，買翻嚟咧我未包嘅時候咧，我仲會包多一浸嘅，不過我包2浸嘅。未包嘅時候咧，佢咪有啲窿嘅，你最好穿住佢，用啲尼龍繩固定佢喺啲位度萬一有啲咩喐動啊或者咩，佢唔會冧落嚟咯，唔會整親眼啊、整親頭啊嗰啲你皮膚少少損你都仲可以咩，但眼啊、頭啊嗰啲就真係唔
唔得咯，嗰啲就要好安全好穩陣咯嚇。咁係咯，我都係想講話呢個人設計呢一樣嘢咧，好好聰明啊佢嚇，咁簡單嘢可以俾到我哋咁多變化，可能係我前一世係我發明嘅，個其實好多年㗎啦嚇。咁舊有咧就有時係你自己轉嚇，後尾咧佢而家咁樣係反而仲好嚇，冇咁重嚇，即係佢啤晒啲窿位各樣嘢成。係幾時開始我唔好記得係幾時開始有呢啲窿位咁樣。咁仲有啲乜嘢我想補充嘅咧？都差唔多啦。咁又係好繁忙啦，咁要搞好多樣嘢嚇。最近又因為電訊嗰啲我又要搞，又要打，又要嘥用時間打字嗰啲樣嘢。咁咧就係咯，咁有乜嘢就我整好咗之後仲有一樣嘢想話嘅咧，佢呢隻咧，我唔知係錫紙啊定係混合膠嗰啲咁樣啦。佢呢隻咧係俾你攞嚟做廚房咧，連喺磚牆或者各樣嘢咧，即係以前嗰啲錫紙啊，咪有啲錫紙企咗喺身嗰啲貼住個爐啊嗰啲咁樣嘅其實同嗰啲差唔多啦，不過佢就有靚嘅圖案同埋軟身，你可以好方便咁樣去配合咯。咁佢唔係太貴或者你一年裏邊或者一個即係如果太近油煙嗰啲咧，咁咪不如換咗佢啦，因為佢就算用洗潔精抹好多咧呢啲就可以抹到，但係如果個台面嗰啲咧你真係長期都好多油份嗰啲咧，我發覺係好啦，咁我就唔要啦，算啦即係寧願換過啦所以我而家我再嚟一路改善我嘅抽氣扇嗰啲周圍位嗰啲咧，我就係用即係逢係邊位嗰啲咧，我就會用錫紙，好難洗咧，我就用錫紙同埋保鮮紙嗰啲協助咁蚊網嗰啲可以洗嘅咁其他啲咧就可以用洗潔精啊，或者係強力去污劑抹到嘅但係有啲咧，你因為你計算過個水啦、時間啦，同埋嗰啲去污劑又好、洗潔精又好啦咁都未必乾淨嘅話，你不如就掹咗佢抌咗佢啦即係我所指嘅，譬如錫紙啊、保鮮紙嗰啲咁我就會係圍繞住抽氣扇周圍就會用呢兩樣嘢去取代咗我用咁多時間清潔劑去抹啦有時你就要衡量嗰樣嘢，你覺得值唔值得花咁多時間去洗譬如我都希望盡量各樣嘅食物都係可以清洗啦但係有時譬如某一啲點心佢好油膩嘅咁我都會衡量我唔嘥時間洗，因為我洗好多次佢都仲係好肥膩嘅咁我就寧願抌咗佢算數啦係咯，即係我想講嘅我嘅環保心得就係咁樣咁我都講話如果有能力嘅咪去，但係即係講真，我自己屋企煮咧，我就會識得控制啲油各樣嘢咁兩樣嘢配合咯，我又唔會話全，即係就算你話我係好多餘錢嘅，我係消費嘅，我都唔會餐餐都係出街食，即係我都會去計算各樣嘢咯咁我今日要拍補充嗰啲係咁多啦，咁下次再辛苦過啦。